Hello，大家好，歡迎我嚟到子玲塔羅，又係我哋嘅塔羅占卜師子玲。好多謝大家咁入嚟睇啦，亦都好多謝新入嚟睇嘅朋友又好，一直以嚟有支持開我嘅朋友都好多謝大家嘅。咁幾日冇見啦，因為最近咧就真係忙，真係忙嘅，咁同埋好攰個人，咁就所以就忙完啦，休息夠啦，咁就再同大家拍片，係開牌嘅。好，今日嘅 topic 就係咁，所以唔好意思啊，咁多位。可能睇開影片嘅朋友真係 so sorry 啊！要你哋久等啊，真係長久個久啊 ，OK 係啊，咁就今日個 topic 係乜嘢咧？唔記得咗，係未來30日內嘅感情狀況會係點樣咧？講感情啊，今次係 OK， 唔同你講金啊，同你講心噶啦，係啦，咁大家眼前有3個選項，左至右，第一組。第二組、第三組，大家憑你哋嘅第一直覺去選擇一隻你最有感應嘅嗰一隻卡牌就 OK 啦。係啦，咁如果未揀好嘅朋友咧，你就可以撳一撳暫停，再去慢慢去選擇嘅。如果揀好咗嘅朋友，我哋嚟啦！ Hello， 第一組嘅朋友你哋好啊！你哋揀到嘅呢一隻卡牌咧，就已經係你哋嘅對應卡牌嚟噶啦，會定翻你嘅狀況啦、心情啦、諗法啦。有機會係最近係咁樣，又或者係一直以嚟都係咁都唔定啊吓。咁始終等占卜會對應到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能量嘅，你哋要因應翻你哋自己狀況去對應翻落去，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又或者唔好夾硬塞其他人落去就 OK 啦。係啦，咁喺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中意我嘅占卜，唔好唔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開心 share 一下，希望我影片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Thank you， 好啦。睇下邊先，咁首先係對應咗字母先啦，字母嗰方面參考翻你哋自己嘅英文全名啦，又或者你哋自己改個英文名，等等搞一搞部機先。係，好啦，或者你哋自己改個英文名，3個或者以上嘅英文字母對應到就 OK 啦，唔一定係字頭啊吓 ，OK， 我會開12隻嘅，淨係對應你哋自己嘅啫，一隻就 H K I A E W Z V O L D 啲咪得，仲有一隻 U 嘅 ，OK 啊，同埋咧有香港嘅朋友啦吓，因為我知道睇我影片嘅朋友有啲係唔係身處香港嘅，可能身處外地嘅，總之你哋嗰個地方如果係轉天氣嘅，好似香港咁樣，而家開始轉天氣，開始凍啦，大家帶多件衫出街啊，又或者着多件衫出街啊，唔好凍親啊吓 ，OK， 注意翻你哋嘅身體啊。好嚟啦 ，H K I A E W Z V O L D 啲咪得，同埋 U 嘅 ，OK。好啦，跟住就係生肖同埋星座嘅對應。好，星座嗰方面參考翻你哋自己嘅太陽、月亮、上升、金星星座，其中一個星座對應到就 OK 啦，唔一定要全部對應晒啊吓，我都係會開12隻嘅。第一隻屬牛、屬羊、屬龍、水瓶座、雙子座、老虎、雙魚座、屬豬、巨蟹座、天蠍座、屬兔，仲有一隻處女座嘅 ，OK， 屬牛、屬羊、屬龍、水瓶座、雙子座、屬老虎、雙魚座、屬豬、巨蟹座、天蠍座、屬兔。同埋處女座嘅，喺咪喺度？喺度，唔緊要啦，聽算啦。咁我知好多朋友咧，其實你哋唔會睇，你哋聽，冇所謂啊，其實真係冇所謂，係啊。OK， 好啦，跟住到你哋自己揀嘅呢一隻對應卡牌啦。你哋其實咧呢隻卡牌咧就寫住係守財奴。你哋有好多朋友咧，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認啦。你哋自己係守財奴嚟噶，可以話係啦，咩都錢行先，搵錢至上，有錢就得噶，有錢大乜晒嗰啲嚟嘅 ，OK， 有錢大必晒嗰啲嚟嘅 ，OK， 係啦，好着重錢，
將個錢放到好大好大，同埋好大，仲有好大，有錢就得噶，有錢可以冇感情嘅，有錢可以冇戀人嘅，有錢可以唔拍拖，有錢就得噶。咁你做乜咁入嚟睇啊？我想問下，咁你應該睇下一個視頻做財運。OK， 冇問題嘅，走先啦，拜拜。咁亦都係有機會係覺得，好似想揾翻個伴喎，又或者可能係想知道我係唔可以一個屈尾十講聲露個膊，姨，我不想努力了咁樣咧。我唔理你係男定女啊 ，OK。我嘅影片咧，所有占卜嘅影片冇分性別，冇分性取向，自己應驗翻自己嘅角色，去接收翻屬於自己嘅信息，同埋對應翻嚟就 OK 啦吓。係啦，OK。我想揾個高富帥，再唔係啊，揾個叔叔，我不想努力了。冇問題嘅，其實我覺得每一個人想要嘅嘢都唔同，每一個人嘅志願都唔同。OK， 咁啊，有啲朋友就真係攬住嚿錢過世咁樣。Sorry 啊，我唔知你哋係咪啊嗱，我哋可以唔留言，如果係嘅，OK， 你係中意啊？你哋係咁，係唔係咁樣啫嘛？又唔係我係唔係咁樣？係啦，絕大部分朋友都係啦，睇錢睇得好重啊！咁有啲朋友有機會係覺得有錢你放冇女咩咁樣？某程度上都係嘅，係啦。咁有啲朋友就覺得飯都冇得食啦，溝咩女啊，溝咩仔啊？咁嗱，好多女士們咧就會覺得搵一個，你話一個請食飯嘅咪得咯，得，冇問題，大丈夫。搵到嘅時候記得 call 埋我啊！大家認識一下啫，咁睇下佢身邊有冇啲朋友可以介紹俾我。OK。OK， 就嚟黐飲黐食啊俾我吓。而另外有啲朋友咧就係你哋其實focus 喺錢度咯，係 focus 喺錢度，唔係 focus 喺你哋嘅另一半啊，又或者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你哋已經係拍緊拖或者結咗婚嘅，係啦，但係你哋就最主要係 focus 喺錢度，不論男女啊。就好少理對方啦，好少理或者係唔多理自己嘅個有冇拖拍啊，脫唔脫到單啊咁樣，係啊，好似冇摩羯咗喺度啊！你哋事業為重，因為我俾我嘅感覺係大家 OK。咁可能有啲朋友你哋係拍緊拖或者結婚嘅，對方都係一個工作狂嚟嘅，都唔定。喂，好事啊！我覺得你有你忙，我有我忙，忙完食飯。翻屋企唔知做啲乜嘢咁樣嗰啲幾好啊，我覺得唔錯。起碼我會覺得吓，純粹我個人覺得啊吓，你哋大家都係工作狂嘅時候，大家有共同嘅興趣 ，OK 係啦，都係工作咪你哋嘅興趣咯，工作咪你哋嘅娛樂咯，咁大家都有共同嘅興趣咯，幾好啊，我覺得。咁唔一定要有共同嘅。即係其他興趣，即係可能講緊係我中意射箭，打個譬如啦，我中意射箭，咁我唔一定要我嘅對方都中意射箭，咁當然，如果對方都同我中意埋同一樣嘢嘅，咁就梗係 perfect 啦。咁但係呢個世界冇完美噶嘛 ，OK， 我覺得係咁樣啦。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唔係咁諗嘅，即係可能覺得我中意游水，我要我嘅另一半都中意游水嘅，咁你縮窄咗自己範圍噶啦。其實嗰啲人就。咁由佢啦，當然係佢自己想要啲乜嘢，咁佢自己佢自己嘅事啦，可以話係啦。咁但係你哋想要嘅就係錢咯，即係話你哋現實又唔係，我你哋好膚淺少少啦，現實都係少少啦，係咁正常嘅錢係。無論想唔想要都好，你都係需要嘅。只不過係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咧？係啊，定係你嘅人生淨係只有錢就得咧？咁樣係啦，咁呢樣嘢你自己諗啦吓。我知我講多都冇用噶啦。OK，係啦，咁但係不
不過我睇到就係咁樣咯，睇到我錢銀上好重，同埋有啲朋友咧最近係等錢使啊，講緊係。不過呢啲朋友唔多嘅，係最近係可能係比較拮據啦，入不敷支咯咁樣嘅，所以變咗係更加 focus 喺個錢度。或者賭馬輸咗啊，落彩蝕咗，落彩好難蝕入肉嘅，我覺得，除非你大包圍嘅啫，大佬。或者喺賭博上輸咗啊，咁樣覺得要搵翻多啲錢啊，咁樣係啦，甚至投資啊各方面咁樣。總之最近大家係緊錢使嘅，有啲朋友係啦。OK， 仲有冇咧？係啦，俾我睇就係咁多啦。咁以上嘅幾款對應卡牌裏邊，其中有一兩款係對應到你哋就 OK 啦。如果全部都冇你哋份嘅話咧，咁就麻煩要跳翻出去出邊選項嗰度重新再揀過啦。好，咁對應到嘅朋友，我哋開始啦。嚟緊30日，你哋嘅感情狀況會係點樣咧？或者運勢啦，叫做係。OK，Four， 哇吓 ，Four Swans， 寶劍4，權杖3，聖杯10，哇！聖杯10跟住聖杯1，一頭一尾喎，大佬個數字一頭一尾喎。俾我感覺上咧，其實你哋嗰個其實你哋有啲朋友咧，你哋躺平咗啦，已經係喺感情嗰方面係躺平嘅，係啦。咁而另外啲朋友咧就係你哋等緊一個人，或者等緊一啲人，係就等到好似即係望穿秋水咁樣。可能有啲朋友你哋係撳入嚟睇，係唔係嗰一個人？同埋最近咧，有啲朋友係比較空虛寂寞到，喂啊！我而家唔係對應啊，做乜係咁俾我對應你哋？係啦，咁但係咧，俾我感覺上咧，絕大部分朋友咧，你哋要作出一啲改變啊，係你哋個諗法上、心態上，係啦，或者生活上，你哋要作出一啲改變。係啦，即係如果想係嗰個感情狀況係好，或者個感情運勢係比較好嘅話，轉好嘅話，你哋要作出一啲改變，唔好即係都唔好再躺平咯。OK， 係時候起身啦。係啦，咁同埋係而另外啲朋友咧，其實點講咧？係有人等緊你哋行動，因為權杖牌火元素係代表咗行動啦。係啦，同埋有啲朋友咧，你哋係要即係如果想個感情運勢各方面係有進展嘅話咧，你哋嗰個行動上、言行舉止上。係啦，應該咁講，言行舉止上要作出一啲改變啦。你可能係對某一啲人，又或者係對其他人都係嘅。係啊，咁講真，如果人哋唔識你，跟住你又串貢，咁人哋點樣去靠近你咧？人哋點樣去中意你咧？明白嗎？大家見到你咁嘅樣，見到你個性格咁鬼衰走啦，係咪啊？你仲想有啊？傻啦 ，OK？ 係啦，跟住係聖杯10。聖杯1同埋太陽牌嘅，其實你哋個感情狀況可以，你個感情運勢其實係可以好嘅，可以 good 嘅，可以係開心嘅。而且嚟緊有啲朋友咧，sorry， 而且有啲朋友咧，你哋嚟緊呢30日內，有人會向你作出一啲承諾，或者係確認關係啦，會係啦 ，OK。咁聖杯牌係水元素係代表住情感，而聖杯10呢一隻牌咧亦都係代表住一啲家庭上嘅嘢啦。有機會會有人向你求婚啊，或者係表白啦，有承諾上嘅嘢出現嘅，係啦。咁同埋係會有人向你傳遞佢哋嘅情感，即係表白啦。OK， 同埋另外啲朋友，你哋會發現有一啲人。你喺佢嗰個心入
邊，你喺佢哋嘅心目中，其實係好特別嘅，或者係唔能夠咁輕易被其他人取代嘅。OK， 而且係當呢啲人去靠近你嘅時候，或者係向你作出承諾嘅話，係可以開花結果嘅，亦都係可以開心嘅，因為太陽牌係絕對嘅正能量，太陽係正能量嚟噶嘛，一定係冇得唔係啊，係咪先 ？OK， 而且你見到呢個小男孩，點解要講小男孩？試下呢個小朋友佢係喺度淋緊花，太陽花嚟添嘛，仲要係開心嘅。你哋同呢一啲人嘅關係，你哋同呢一啲人嘅感情上係可以好開心嘅，相處上可以好開心嘅，係可以。OK， 咁但係前提係你哋要可能心態上啦，又或者對人哋嘅言行舉止上啊，要作出一啲改變，係啦，即係可能有啲人係中意鼻哥窿望人嘅，咁啊邊個整得你順啊大佬？調翻轉吓，你見到一啲咁樣串串貢嘅人啦吓，你都唔 OK 啦，係咪啊？你都不屑啦，你都唔中意啦。OK， 係啦，會有人向你作出承諾，冇錯。同埋俾聖杯一呢一隻牌咧，俾我感覺咧，可能會出現一啲人，就係會係喺佢哋嘅心入邊 ，You are the one and only。你係心得你嘅，一無法取代嘅，你係喺佢嘅心入邊嘅位置係好咁重要嘅吓，講緊係。跟住哇，權杖一底牌三隻，權杖一、聖杯九同埋聖杯三，係啦，開心啦，聖杯三都係 gathering 啦，會有機會。如果你哋係冇而家暫時仲未有呢啲人嘅出現嘅話咧，嚟緊有機會咧，你哋會去被邀請去一啲聚會啦，係啦，咁就有機會喺嗰啲聚會喺嗰啲 gathering 嗰度去認識到呢一啲人啦，係啦，咁同埋其實聖杯九權杖一，當呢啲人出現嘅時候，佢向你表白，佢向你作出佢嘅承諾，無論係咩事，確認關係又好，求婚又好，你哋係有主導權嘅，可以話係啦 ，yes 定係 no， 你哋自己去決定，你哋自己去衡量，你哋自己中意啦，真係嘅嗱，我衰啲講句，你中意咯，OK， 係啦，咁同埋有啲朋友有機會咧，會喺呢啲事情上邊咧，會感覺到有壓力噶。OK， 咁而另外啲朋友咧就講緊係，你哋會遇到一啲人，就係呢一啲可以會對你作出承諾嘅人啦，又或者係一啲係真係 You are the one and only， 即係喺佢心入邊 You are the one and only 嘅人，佢哋心入邊只有你嘅人，佢哋對你個行動力係滿滿嘅，好單刀直入嘅，又好似佢咁樣攞支棍就捅落你度啊！哇，冇聽死啦！我想開車添，個老友係啦，佢哋好有行動力，同埋有啲朋友對方係好專一嘅佢係，同埋有啲佢哋係絕大部分朋友啦，其實佢哋會睇到你個內在層面。頭先有提及過嘅就係你哋係將你哋嗰個情感上嘅嘢擺埋一邊，淨係 focus 喺搵錢度。呢一啲朋友係啊，你哋會遇到一啲人，其實佢哋睇到你內心嘅傷痛，你內心嘅壓力，點解你會咁樣？點解你會淨係 focus 喺工作上？我係嗰啲人會睇到，係啦。OK， 同埋係有機會你哋嗰個
情感上啊各方面，你哋會俾佢喚醒到都唔定。係啦，開心嘅，你同佢同對方相處係開心嘅，真係。同埋佢對方係滿腦子都是你，滿眼都是你。絕大部分朋友係對方做主動㗎。OK，咁當然接唔接受都係你自己決定啦。係啦，跟住呢個神諭卡係，哎呀，差啲飛咗去。土元素。打破你嘅壞習慣，叫你係啦。跟住我要 Google Translate， 對唔住 ，I'm so sorry, my English isn't good enough。呢個係打破壞習慣，土元素同土元素嘅合作，喺混亂嘅時期，向地球元素，地球即係土元素，尋求基礎穩定同埋力量，大家要貼地啲，唔好咁離地。有時其實啦，另外啲朋友就係你可能係有需要去揾一啲土元素嘅星座去幫助你哋穩定啦。有啲嘢係啊，土元素星座嘅人幫到你咯，或者叫做係土象星座、土元素星座嘅人有金牛座、處女座同埋摩羯座嘅。係我而家揸住個電話咧，揸住另外一個電話係睇貓子，睇貓子。OK， 咁就係啦，佢哋可以幫到你，同埋另外啲朋友就講緊你哋要唔好咁離地嘅，有時貼地啲。OK， 可能有啲朋友你哋會覺得係我仲唔貼地啊？我好努力揾錢噶咯，我一啲都唔膚淺咯咁樣，但係兩睇啦，呢樣真係係啦，兩睇啦真係。咁同埋點講咧？有時唔一定要靚先至叫做係好咯，即係我講緊人啊，我講緊人啊。仲要事情講三次，唔一定係靚啊，或者係身材正啊，不論男女啊，講緊係先至叫做好咯。最緊要係佢對你好唔好嘅啫，佢係咪真係愛你，係咪真心去對你嘅啫，最緊要係啦。咁我學過呢一樣嘢，係視覺效果係好緊要嘅，都視覺享受都係好緊要嘅，但係mindset 都係好緊要噶。佢有幾靚仔幾靚女，身材有幾正都好，佢對你唔好，佢係傷害你嘅，咁令到你傷心嘅，咁你又覺得值唔值得咧？可能你覺得值得都唔定嘅。好，改咗你嘅壞習慣，呢個係你要自我接受良好嘅心理健康同埋擺脫惡習啊！要頭先有提及過嘅就係一啲言行舉止上嘅嘢，係啦。良好嘅心理健康，心理上嘅嘢，內在嘅嘢。OK， 有啲壞習慣要改嘅，亦都係可能係煙酒好難戒噶啦，我知道係啦，即係嗰啲反白眼啊、藐嘴藐舌啊嗰啲啦，鼻哥窿望人呢一啲啦吓，唔好嘅習慣都係，其實呢啲係習慣嚟嘅啫，都係。OK， 另外啲朋友要自我接受，你要接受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啦，不論係好個方面定係唔好個方面都要接受。我講緊你自己啊，係啦，跟住呢個毅力，無論有幾樣困難，都有繼續前進嘅動力。有啲朋友係呢個咧就係提醒某一啲朋友咧，就係你哋要有毅力咯，要相信關關難過關關過，你係過到嘅。一啲關卡 ，OK， 上邊係唔會俾一啲你過唔到嘅難關俾你噶。其實爭在你有冇毅力去克服佢咁解嘅咋。係啦，有冇咁嘅決心，又或者係有冇咁嘅耐性 ，OK，
係啦。而另外啲朋友講緊嘅就係嚟緊你哋遇到嘅呢一啲人，可以俾到你承諾你嘅人啦，又或者係眼裏只有你嘅人啦，係啦，又或者係對你有行動力嘅人啦，又甚至係你嘅另一半，其實佢哋可以係你嘅推動力嚟㗎，係啦，有機會唔係淨係感情上嘅推動力啊，講緊揾錢上嘅推動力都可以係㗎。係，又或者有機會佢可以俾到好多 suggestion 你，又或者係可以係幫助到你，係工作上嘅都唔定，揾錢上嘅都唔定。OK， 跟住呢個繁榮、生意興隆、財富，頭先講緊啲乜鬼嘢？我擘大俾你哋睇。好，呢度我中文 Google Translate， 生意興隆、財富豐盛、事業有成，係咯。頭先講就係講緊佢可以幫到你財富上嘅嘢，或者工作上嘅嘢都可以幫到你，係啦。咁至於點樣幫到你咧，佢就冇講，但係咧就可能係一啲建議啊，又或者係可能真係行動上可以幫到你啊，各方面咁樣啦，俾咗啲資源你啊咁樣咯，係啦，或者真係可以落手落腳去幫到你都唔定啊吓。跟住呢個豐盛，大翅膀嘅豐盛，唔識讀啊，好多個 A 字咯，我淨係見到，睇下先 ，Google Translate 睇下先。奇妙嘅好運同埋幸運嘅機會，其實呢啲人可以帶俾你幸運，呢啲人可以帶俾你係機會，可以話係啦，即係你可能你會覺得係同佢相處，同佢去傾偈或者揾佢，甚至可能你 WhatsApp 佢又好，打個電話俾佢都好，你會嗰排你會好運咗啊！你覺得係啊？呢啲人可以帶俾你幸運嘅，其實。而另外有少部分朋友咧，就係你會覺得你遇到呢一啲人咧，係你嘅 lucky 咯，係啦。等等啊，開多隻。因為其實呢一啲人咧嚟，可能向你作出承諾嘅人啊，又或者係同你表白嘅人啊，對你示好嘅人啊，眼裏只有你嘅人啊，對你有行動力嘅人，佢哋會帶俾你好運啊。可能佢哋咩都唔講，你淨係企喺佢隔離，之後嗰幾日你都會可以 lucky 咗都唔定噶，或者係你只係 WhatsApp 佢 just to say hi。係，因為其實係佢哋個磁場影響到你嘅，我覺得係。咁就影響到你個磁場，咁你哋就可以係就會係點講咧？你哋個磁場會靚咗之後，你哋吸引力法則就嚟啦，吸引到啲好嘅嘢、好嘅人事物，咁你咪會覺得好運咗咯。OK， 跟住呢個係節慶啊。為精彩嘅派對或者活動創造充滿活力嘅藍圖，可以去下啲 party 啦。嚟緊萬聖節啊嘛，係啊，咁啊，去下 party 啊，基達榮啊嘛，頭先講過啲乜鬼嘢啊？係啦，有人邀請你去，咁你咪去下咯，玩下咯，咁就等自己開心啲都好啊，係咪先？OK， 咁就放鬆一下自己咯，叫做係，可以話幫自己叉下電啊，叫做係，冇錯，幫自己叉電，係啊，而且亦都真係有機會喺呢一啲 party 嗰度咧，係會認識到一啲新嘅伴侶啦，又或者係即係一啲，又有機會係喺一啲 party 嗰度向你求婚啦。向你表白啦，或者係可以喺嗰啲地方度，可以 party 度，去呢個係確認到關係啊，各方面呢啲，又或者遇見真愛啦，有機會。我唔想講，我冇咗咁耐。OK， 咁至於你哋會唔會去 open your mind，就你哋自己決定啦。
你哋會唔會去嘗試？你哋自己諗啦，係啦，可能你哋會覺得好麻煩，係啊，我都覺得好麻煩真係，又呢樣又嗰樣咁樣拖住個，跟住又要同佢磨合，又呢樣又嗰樣，但係呢一隻就係同你講緊，你要有毅力去嘗試，關難過關過，就算同對方有咩拗撬啊，或者係有咩大家係唔夾嘅地方啊，咁其實係可以溝通，可以磨合嘅，係啦，爭在係你哋去唔去做咁解嘅啫。OK， 係啦，咁就係咁多啦。呢啲就係俾第一組朋友嘅信息嚟噶啦。始終大眾占卜會對應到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能量嘅，你哋要因應翻你哋自己嘅狀況去對應翻落去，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就 OK 啦。係啦，咁就如果對應到你哋而有啲意猶未盡，又或者係有其他問題嘅話咧，歡迎聯絡我去做一個個人占卜。影片下邊會有我嘅聯絡方法噶啦。我哋下次見咯，拜拜。Hello， 第二組嘅朋友，你哋好啊！你哋揀到嘅呢一隻卡牌咧，就已經係你哋嘅對應卡牌嚟噶啦，會對應翻你哋嘅狀況啦、心情啦、諗法啦。有機會最近係咁樣，又或者係一直以嚟都係咁都唔定啦吓。始終大眾占卜會對應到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能量嘅，你哋要因應翻你哋自己嘅狀況去對應翻落去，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就 OK 啦。係啦，咁就喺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中意我占卜，唔好唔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Thank you。好，擺埋一邊先，你呢隻首先對應咗字母先啦。字母，sorry， 字母嗰方面參考翻自己嘅英文全名，又或者自己改嘅英文名，3個或者以上嘅英文字母對應到就得啦，唔一定要字頭啊吓，我會開12隻嘅，有隻 J、V、F、K， 擺嗰啲先 ，Y、C、D for dog、P、B for boy、T、O， 仲有一隻 N 嘅。提大家，如果大家有啲朋友可能3組都睇晒啊吓，如果係字母同埋生肖星座係對應到你哋3組都對應到你哋嘅話咧，咁就你哋要因應翻你哋自己最有感應嘅你哋揀嗰一隻卡牌嘅對應內容。去做 focus 喺個組度啦，總之就 OK 係啦。突然之間唔知點講，明噶啦，我相信你哋。J、V、F、K、Y、C、D for dog、P for Patrick、B for boy、T、O 同埋 N for Nancy。OK， 係啦，跟住就係呢一個星座同生肖嘅對應啦。星座方面參考翻自己嘅太陽、月亮、上升、金星星座，其中一個星座對應到就得啦，唔一定要全部對應晒啊吓，我都係會開12隻嘅。有一隻係獅子座，屬雞；雙子座，處女座，屬狗；屬虎，屬龍。雙魚座、摩羯座、射手座、水瓶座，最後一隻屬鼠嘅，譬太陽、月亮、上升、金星星座，其中一個星座對應到就得啦。獅子座、屬雞；雙子座、處女座、屬狗、屬老虎、屬龍、雙魚座、摩羯座、射手座、水瓶座同埋屬鼠嘅。OK， 好啦，跟住就係呢一個你哋揀嘅對應卡牌啦 ，New version 新嘅 version 啦，即係version 即係真係唔記得咗中文版本啦，係啦，或者有新嘅開始啦。有啲朋友講緊係你哋，可能係事業啦，或者係喺感情路上係重新出發啦，放低咗個啲舊愛啦，所謂嘅係啦，就喺度可能期待緊新人出現啊吓。OK， 又或者有啲朋友，你哋想同某一個人，想同你哋嘅 ex 復合啦，又或者係想同一啲已經認識嘅人
有一個新嘅開始啦，又或者係新嘅關係啦，又或者已經有一啲新嘅關係都唔定啊嚇。OK，咁就係呢方面咧，就係已經有一啲新嘅關係嘅呢一方面嘅呢啲朋友咧，就不論關係啦，咁就 OK，可能你哋由戀人分咗手變咗朋友，係啦，邊個話分咗手唔可以做翻朋友？我同阿肥仔拍拖10年，我 ex 拍拖10年，我哋分咗，而家到而家為止分咗手3-4年左右啦，大約我好似21年分手嘅，係啦，3-4年左右啦，到而家我同佢唔係朋友，我哋係 family 嚟嘅，一個禮拜見幾次食飯，係雖然中間有斷聯過，我有嬲過佢，有爆過佢嘅，之後都有揾翻，OK， 所以點解唔可以咧？其實係啦，你哋即係你大家點諗嘅啫，個心態係 OK， 我唔會覺得尷尬咯，佢都唔會覺得尷尬咯，只係嗰個感情上嘅轉變咁解嘅啫，係 OK。咁另外啲朋友啫，就係你哋係點講啊？可能對感情對於感情呢樣嘢啦，係啦，又或者對呢個所謂嘅愛情觀係有新嘅睇法。OK， 咁而另外啲朋友俾我感覺上咧，你哋係開心咗，最近咧，尤其是係開心咗啦，覺得自己好似有一個重生咁樣啊！因為可能你哋係想分手好耐啦，我小路衰係啦，想分手好耐啊，終於都分咗手啦！我從我自由啦，我從我新生啦。OK， 咁點解唔一早分手嘅？我問下啫，可以唔答嘅大家。咁樣一定有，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理由、唔同嘅原因嘅自己。係啦，咁為咗唔介意你哋唔留言嘅，更加唔介意你哋話俾我知啦，我八卦啊嘛。OK， 係啦，咁就咁有啲朋友講緊係可能唔係呢個感情上嘅嘢，係工作上嘅、生活上嘅，你覺得自己係開心咗，或者係有一個新嘅發展、新嘅進展咁樣。係啦，有啲朋友講緊有機會，你哋會係覺得自己啲運翻嚟啦，我呢運翻嚟啦，咁都唔定係開心嘅。最近大家都係開心嘅 ，very good 真係。OK， 咁就有一個重生嘅感覺咯。不論喺邊個範疇啊，講緊係啦。OK， 咁就係咁多啦。咁呢啲就係俾你哋嘅對應信息嚟噶啦，第二組嘅對應信息嚟噶啦。咁以上嘅幾款對應卡牌裏邊，其中有1-2款係對應到你哋就 OK 啦。咁如果全部都冇你哋份嘅話咧，就麻煩要跳翻出去出邊選項嗰度重新再揀過啦。如果對應到嘅朋友，我哋開始啦。未來30日內，你哋嘅感情運勢會係點樣呢？好，哇！大祭司女帝牌，睇埋先，頭兩隻咁大，好。Okay，聖杯6，哇吓！我 feel 到，聖杯6呢隻牌咧，好強調俾我睇到有啲係中意同性嘅朋友喺度啊。OK， 冇問題嘅，其實我係冇呢方面嘅歧視嘅，覺得咁多位都係愛啫。喺我嘅角度，我都有好多身邊有好多人都係中意同性。愚者牌，跟住底牌攞出嚟先。OK 啊，卡牌冇分性別，冇分性取向，自己因應翻自己嘅角色去對應翻落去，接收翻屬於自己嘅信息啊吓。OK， 係啦，咁中意同性嗰方面唔一定係男性或者唔一定係女性。OK， 咁即係中意同性啦。
係啦，睇過你哋其實你哋有啲朋友啦，會遇到一啲好似點講啊？你會覺得同對方係有 mirror effect 嘅情況，冇錯，係啦，照鏡咁樣，有個鏡像嘅狀況，我唔知中文應該點講，我盡咗力㗎啦，係咯，我淨諗到我淨係睇到 mirror effect 呢樣嘢啫。OK， 係啦，咁我其實絕大部分朋友咧，其實你哋都幾難聽啲講就自我中心啦。OK， 咁但係咧就其實你哋係好着重你哋自己嘅內在感受㗎，可以話。所以其實有少部分朋友嚟緊，你哋係會顧咗自己先咯，反而係即係點講咧？最緊要你哋係自己開心，可能你哋會覺得係冇都唔緊要啦，我自己 OK 咪得咯，明白嘛？大家係啦，可能嚟緊你哋可能你哋而家依個 moment 你都會仲想揾個伴嘅，但係可能係過多一兩日或者過咗幾日，你會覺得是但啦，有日係咁，冇日係咁，咁我而家一個人都 OK 啊，幾開心啊！係啦，有機會你哋會有一段仔時間咧，都係處於呢個狀況啊吓。OK， 係啦，同埋有啲朋友咧，你哋會發現到自己想要啲乜嘢，反映你哋即係後邊係個 full moon嚟嘅，其實 full moon 係真相嘅揭露，係啦，而呢度有水元素喺度，水元素係代表住情感。亦都係代表住你哋嘅內在情感，你哋嘅內在嘅嘢啦，或者叫做係 OK。咁你哋會發翻，你哋會揾到究竟你哋想要啲乜嘢，或者想要啲乜嘢關係，想要個乜嘢人 OK。係啦，咁另外啲朋友就頭先講咗啦，你哋會遇到有一個人係你會覺得同佢係一個 mirror effect 咁樣。另外大祭司就係你有機會遇到一個咁樣嘅人啦，佢係其實你會覺得佢好叻咯，係有機會遇到我啲同行啊嚇，係啦，咁但係講緊呢個人咧，就有機會係同你有啲感情瓜葛嘅，可以話係啦，或未必你會俾佢吸引到，或者佢係啦，或者調翻轉啦，叫做係。其實跟住聖杯六，其實聖杯六。你會覺得同呢一啲人咧，呢個人啦，或者係呢一個人咧，佢係你會覺得好似係同佢嗰個目標唔同噶，你明白嘛？明就好啦。一個係眯埋眼，一個係擘大眼，係啦，方向唔同，目標唔同。咁但係大家都有嗰個情感連結喺度嘅，會係。你唔會知道點解對方會吸引到你，或者你會吸引到對方，你唔會明咯。但係就覺得可能係同佢好投契啊，各方面咁樣，可能有機會你會覺得同佢嗰個思維層面上差唔多，係啦，好夾咁樣咯，同佢會係，或者係三觀好差唔多咁樣，諗法啊各方面咁樣，所以就會有一個咁樣嘅吸引力。又或者有啲朋友咧，有機會講緊係你會覺得對方冇樣好，冇樣同你夾嘅，但係就唔知做乜事，硬係咧就即係佢好似有啲嘢咁樣。OK， 係啦，跟住其實會有人向你係傳遞佢點講咧？傳遞佢嘅情感之餘咧，我會覺得係佢會俾到驚喜你嘅，呢啲人係啦，
就好似呢個人咁樣，佢揸住隻聖杯，跟住有條魚彈出嚟嘅，變魔術咁樣 surprise 咁樣，條魚就係你嘅 surprise 咁樣。但係有少部分朋友會有禮物收嘅，係啦，咁唔一定係條魚嘅，好係佢會有意外嘅驚喜俾到你，係驚喜唔係驚嚇，大家放心。同埋呢個人咧係好忠誠嘅，可以話係。有少部分朋友咧，對方咧係當你係佢嘅男神女神嚟添㗎。OK， 跟住愚者牌係有遠距離嘅意思啊嚇，有啲朋友有機會對方係一個外地人，係啦，又或者佢而家係同你有一定嘅距離嘅，講緊個地域環境啊，講緊個地域 OK， 係啦。咁另外啲朋友咧就係你哋會喺旅程嗰度遇到佢，可能去旅行啊，又或者出 trip 啊，係啦，或者喺同一個地方，但係咧你住嘅地方同佢住嘅地方有一定嘅距離嘅，係啦，即係可能要搭個幾兩個鐘頭車先去到佢嗰度咁樣嗰隻咯，會係。OK， 又或者有啲朋友係可能你哋唔中意去旅行嘅，好似我咁唔中意出國，唔中意去旅行嚇，咁你哋會可能去一啲好遠嘅地方。就算喺同一個城市都可以好遠噶嘛，就算係香港咁細啊，有啲地方我都要搭成個鐘頭車先去到啦，係啦，咁即係打譬如又係咁樣啦嚇，可能要搭好耐車程先至去到嘅嗰一笪地方，有機會會喺嗰啲地方度遇到呢一個人，我係呢個聖杯侍從，你係好忠誠嘅人，俾個 surprise 你嘅人，而且亦都係同你有情感連結嘅人嚟嘅。OK， 跟住係聖杯8，錢幣4底牌啊，呢個係，跟住係聖杯4，咁得意嘅點解？有啲朋友啦，你哋遇到嘅呢一個人咧，佢係睇錢至上嘅，攬住啲錢過世咁樣嗰隻啦。你哋係咪遇到第一組啊？會第一組做對應卡牌係守財奴，你哋係咪會遇到第一組？而呢一個人咧，亦都係離開緊一啲情感，即係佢真係好第一組啊！喂，佢係放低愛情噶啦，已經係可以話係追隨錢嘅一個，佢咧係對愛情呢樣嘢咧係失望噶啦，已經係。OK， 你哋會遇到一啲咁樣嘅人，喂，係咪遇到第一組啊？會咁搞笑嘅點解？呢兩隻牌完全係第一組嘅狀況嚟噶，同你講，第一組嘅對應卡牌嘅狀況嚟嘅。OK， 咦？我唔介意大家喺我嘅影片度做下配對啊。OK， 情感配對我唔介意啊，真係。我更加唔會介意同我配對下。好，跟住就係聖杯4，聖杯牌。其實有啲朋友咧，貓貓有條頭髮喺度。有啲朋友咧，你哋係會遇到你哋嘅天賜良緣啦，係啦，但係咧，你哋就未必會見到嘅，所以你哋要留意下啦。而且亦都係會係一個你比較懶嘅情況底下遇到嘅。當你咁樣悠哉悠哉咁啊，又喺度攤嘅時候咧，係啦，咁啊上邊就送隻杯落嚟啦。送個人俾你啦，喺你有好悠閒嘅情況底下，係啦，毫無防備嘅底下，懶閒嘅時候，有機會啦，突然之間睇翻呢隻 surprise， 有機會你會覺得呢個人係你嘅 surprise 嚟噶吓，因為你唔會，你係點講咧？你係一個冇準備嘅情況底下遇到佢嘅，哇，好驚啊！好驚嘅呢樣嘢，我覺得即係吓，我覺得好驚啊，其實。係啦，OK， 咁但係就係咯，喺你懶閒嘅時候咯，完全係可能好 hea 嘅時候啦。咁你哋可能大家 hea 嘅時候都，我覺得啦吓，我覺得純粹個人意見，同宇宙冇關。我覺得你哋喺 hea 嘅時候都保持優雅啦。
OK， 係啊，咁啊，俾對方嘅印象會好啲嘅。但係咧，俾我嘅感覺就係咧，就算咧你撇咗喺度咧，咁多位女士們，你成個麻甩佬咁樣摁晒腳啊，攤喺度擘大隻腳坐啊，咁我都會覺得對方都係覺得你好吸引嘅會。咁多位男士們，就希望你唔好喺度捽緊腳趾嘅時候啦。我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有咁嘅畫面出現咗，動起隻腳捽腳趾，跟住嗰啲紮麻雀嗰啲咧，嗰啲大叔阿 Just See 咁樣咧，好似 Oh my God， 好破壞形象啊！唔好啦，大家睇戲都睇得多啦，好多啲麻甩佬啊，又或者好多啲核突大媽打緊麻雀嘅時候，一隻手喺度捽緊腳趾，一隻手喺度甩緊牌咁樣嗰啲咧。跟住捽完隻腳趾，隻手擺落個鼻度索索咁樣嗰啲，哇，好恐怖，真係好恐怖呢樣嘢。OK， 係啦，咁你陣間捽完腳趾嘅手同人握手，咁就唔係咁好啦。哇，對唔住啊，我 F 多咗，大家係保持優雅吓，咁多位正常啲咯，或者叫做係 OK。即係喺你悠悠閒閒喺你喺度 hea 緊嘅時候會遇到嘅係啊，笑死我真係。好，safe and happy travel 啦，安全同埋開心嘅旅程啊，或者旅行啦嚇。頭先愚者牌亦都有講過，你哋係有機會會去旅行啊，或者出 trip， 會喺呢個情況底下遇到你哋嘅聖杯侍從，呢個聖杯侍從俾 surprise 你嘅人。Star 星星牌，銀色星星嘅力量會為你帶嚟好運。可以帶一啲星星型嘅銀色星星型嘅飾物啦，係啦，頸鏈啊，即係吊墜啦，手鏈啊，又或者係耳環啦，女士們，男士們都可以戴耳環嘅 ，why not？ 係啦，跟住係精靈嘅魔法 ，wishes come true 啊，咁多位，同埋帶嘅呢個係我 breaking bad hobbies。你哋要戒咗你哋嘅嗰個叫做係壞習慣。OK， 我又諗起謝霆鋒啦，不可改變你那壞習慣，如果天雨就漫它。等等啊，要 Google Translate， 對唔住 ，I'm so sorry, my English isn't good enough。好，睇下呀，係啦，呢個係精靈嘅魔法，恭敬咁樣同仙女同埋元素合作，以實現你嘅目標。係啦，仙女同埋元素講緊嘅係4元素，唔一定係其中一個元素嘅。OK， 同埋有啲朋友講緊係你哋有機會係嗰個叫咩？靈力比較高嘅，有機會你哋係接收到宇宙信息嘅，接收到宇宙信息嘅朋友，你哋係聽下佢哋講，聽下你哋自己嘅 message， 你哋自己接收翻嚟嘅 message， 係啦，又或者有機會有啲朋友你哋最近係成日見到天使數字嘅，我突然之間諗起一個人，早2日見到佢，係而家亦都係開牌開得好開心，互相喺度八卦對方嘅下一任。係啦，咁就係因為佢嗰日咧就好癲啦，啲天使數字，OK，咁所以就由111去到555連住咯，係啦，咁所以就可以係留意下呢一啲數字啦。天使數字其實天使數字亦都係上邊俾大家嘅信息嚟嘅，可以話係天使數字係一個渠道咯，佢哋俾 message 你嘅渠道咯，可以話。OK， 咁如果係你哋有時見到啲數字係比較外眼啦，比較硬眼啦，或者比較深刻嘅話咧，你哋可以上網去 search 下呢一個數字，跟住
跟住就後邊寫住天使數字，咁你哋可以揾到啲網頁去 check 到噶啦。咁又或者係有啲連數嗰啲啦，111啊、222啊、333啊、444咁樣呢啲啦，係啦，都係天使數字嚟嘅。或者可以上我個 IG 嗰度去 check 下都得嘅，咁就可以睇下我個 IG 嗰度有冇你哋嗰啲數字啦，尤其是連數我 IG 有嘅。OK， 咁就唔需要同我分享噶啦，真係唔好同我分享，我好懵噶啦。對於呢樣嘢已經，我嘅人生就好似得翻天使數字咁噶啦，而家係嗰日啊，分享少少嘢就俾大家聽咧，講起天使數字。嗰日就係見到我小 fans，我小 fans 咧就係111、222、333、444，到最後臨走嘅時候，即係同我食完嘢啊、飲完嘢啊、吹完水啊、八卦完之後走啦，佢 call 車個車牌都要555嘅有。黐孖筋嘅真係，跟住嗰晚咧，我就喺度講，我都係啦，啲時間啊，13、13、14、14、15、15、16、16，跟住去到21、21，我呢頭講完21、21，我嗰頭我一攞個電話出嚟就見到21、21啦，唉，所以咧大家唔使同我分享噶啦，係啦，咁好多謝大家同我分享你哋嘅日常嘅，係好多謝嘅，但係呢樣真係嚴禁。係嚴禁啊！同你講，我發脾氣又會，我一定 block 你嘅，同你講，我禁你言嘅喺個 YouTube 度同你講嚟，唔好話啦。OK， 多謝，有單嘢都好成先 OK， 咁所以大家你哋自己亦都留意下呢一啲數字啦吓，係啦，咁有啲朋友講緊係可能你哋係接收唔到宇宙信息嘅，咁上邊就係唯有係用呢一啲嘢去傳遞佢哋嘅信息俾你，咁冇計啊！你收唔到。佢插唔到條靚線落你個腦度過資料，係咪先 ？OK， 咁啊，跟住呢個就係改咗你哋嘅壞習慣，自我接受，你哋要接受你哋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好定唔好都要接受。係啦，有幾咁撲街，有幾咁賤，有幾咁 worse 都要接受，唔係係啦我冇用啊，我唔死都冇用啊！又做唔到呢樣，又做唔到呢樣，唔係埋怨，呢啲叫埋怨，唔係埋怨，係接受。你要接受你自己一個咁樣嘅人，你就諗辦法去改善佢。真係改善唔到嘅，由佢，真係嘅，由佢，係啊，但係就唔好盤撇啦。OK， 係啊，你要有良好嘅心理健康，同埋擺脫惡習，有啲係食煙飲酒就難啲噶啦，咁啊講粗口盡量少講啦，係啦，都係嗰句啦。陣間你爆緊粗問候緊人哋娘親嘅時候啊，你嗰個聖杯侍從出現，我都唔知你點算。我可能同你講話一份都唔頂嘅，有機會咁啊，但係就因為俾人嘅印象唔係咁好咯，我會覺得跟住 dreams come true 啦，唔係 wishes come true， 願望會成真噶，你哋嘅願望咧係會快速實現夢想同埋快速實現你嘅夢想同埋願望嘅，係可以，唔係即係你哋呢一啲事情咧，30日內咧又好快會到噶啦，有機會會係頭嗰即係點講咧？即係由今日起計15日內有機會會遇到呢一啲人嘅，係啦。OK。而另外啲朋友講緊咧，就係當你哋係見到呢一啲天使數字，又或者接收到呢一啲 message 有關一個人嘅 message 嘅時候，走音咧，唔好意思啊嘅時候，咁其實呢個人又會好快出現咯，可以話。不過大家都要留意下吓，因為有時你真係 skip 咗就 skip 咗噶啦，可以話。佢擺到喺你面前，你都唔覺咁冇嘢講啊，大佬。咁佢唔係唔俾你喎，你睇唔到嘅喎。OK， 唔好諗住 new version， 你哋就好開心，好超係開心係好，超係好，但係唔好咁框住，即係唔好咁忘我去到，唔好咁忘我。跟住呢個就係 spirit 啦，係嚟自天使同埋響度嘅天堂般嘅幫助。OK， 即係佢係補充翻上面嗰句，就真係或者係和應翻我講嘅嘢咯，可以叫做係
你哋嘅天使或者你哋嘅指導靈俾你哋嘅信息，係啦，佢哋係幫你嘅，係指導你或者引領你去某一啲地方。有可能你接收到一啲 message，或者你哋嘅直覺叫你哋去某一個地方，你去啦，有機會會喺嗰度遇到你哋嘅聖杯侍從，係啦，一啲忠誠嘅人，或者同埋係一啲對你有好感又對你有意思嘅人，係啦。OK， 咁當然如果你嘅直覺叫你去第二笪地方係好遠，你而家仲未去到嘅，咁冇辦法啦，真係嘅，盡量啦。OK， 咁就都要理性啲去諗翻，你而家做唔做到先？因為如果佢話我喺香港咁計啦，你又喺香港咁計啦，佢叫你去紐西蘭，冇錢買機票喎，冇錢去旅行喎，咁冇計啊，啱唔啱啊？係啦，你要衡量翻你個現實層面上能唔能夠做到先。OK， 而家冇唔緊要，而家冇錢去嗰度唔緊要嘅，坐係啦。咁或者你同上面講聲，喂，冇錢啊，攞錢嚟去啊咁。如果唔係嘅，俾個第二個地方嚟啊，喂，近啲啊。OK， 可以同上面拗數噶，得噶，冇問題。但係你唔好鬧佢就得啦。你哋唔真係唔好鬧佢，你鬧完佢咧，包你黑仔，乜都唔俾你隨時，兼且行路打到褪，認真。OK， 係啦，咁就係啦。咁而另外有啲朋友，你哋係本身已經 plan 咗去旅行嘅朋友咧，你哋可以有一個係安全同埋開心嘅旅程之餘，亦都有機會喺呢啲旅途上邊係會遇到呢一啲人嘅，係嘛？大家都可以嘗試下去戴下一啲銀色星星形嘅吊墜啦、吊飾啦，又或者係飾物啦。OK， 咁有女士們有整甲嘅，好似我咁樣，你話黐落去嘅，其實甲片嚟嘅，黐落去嘅，或者 gel 甲啦，你哋可以係整一啲係銀色星星嘅 pattern 啦，亦都可以幫助到你哋嘅嗰個運勢啦。係啦 ，OK， 都係可以帶俾你好運嘅。仲有冇咧？冇啦，係咁多啦。咁呢啲就係俾第二組朋友嘅信息嚟噶啦。始終大眾占卜會定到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能量嘅，你哋要因應翻你哋自己嘅狀況去定翻落去，接收翻屬於自己嘅信息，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就 OK 啦。如果大家覺得對應到你哋而有啲意猶未盡，又或者有其他問題嘅話咧，歡迎聯絡我去做一個個人占卜。影片下邊會有我嘅聯絡方法噶啦。我哋下次見，拜拜。Hello， 第三組嘅朋友，你哋好啊！你哋揀到嘅呢一隻卡牌咧，喜談即刻我，喂，你揀到嘅呢一隻卡牌咧，就係你哋嘅對應卡牌嚟噶啦，會定翻你哋嘅狀況啦、心情啦、諗法啦，有機會最近係咁樣，又或者一直以嚟都係咁都唔定啊吓，一定好多靚仔靚女嘅第三組，起晒談我大佬 ，OK， 係啦，咁就講到邊啦，始終大眾占卜會定到多唔同嘅人、唔同嘅能量嘅，你哋要因應翻你自己嘅狀況去對應翻落去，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就 OK 啦，係咁當然。靚仔靚女嘅，大家都係噶啦，唔使塞唔塞噶啦 ，OK。OK， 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提一提咁多位靚仔靚女，如果中意我影片，中意我嘅占卜，唔好唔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Thank you。好啦，你哋呢隻卡牌擺埋一邊先。我仲起緊痰。好啦，首先對應咗字母先，字母嗰方面參考翻你哋自己嘅英文全名啦，又或者自己改個英文名，3個或者以上嘅英文字母對應到就 OK 啦，唔一定係字頭啊吓，更加唔一定要全部對應晒啊吓 ，OK。好，第一隻就 M for mother，G J U E A Y F D 基本就 O V， 最後一隻 R 嘅 ，OK， 係啦，同埋同大家講翻聲，提一提大家，咁如果係英文字母同埋生肖星座都對應到嘅話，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你哋睇晒3組嘅。
係啦，咁如果係英文字母同埋生肖星座都對應到你哋嘅話咧，咁你哋就要 focus 翻喺你哋自己最有感應嗰一隻卡牌嗰度啦吓。OK， 嗰個啲狀況嗰度啦，係啦，咁就唔好亂咁收就得啦。總之有啲信息，OK， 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啦，都係 OK。係啦，我仲起緊痰。講到起痰，講多樣嘢先。香港嘅朋友，最近天氣突然之間凍咗好多，帶多件衫出街，着多件衫出街，唔好凍親啊！做咩啫？咁多位靚仔靚女咧，你哋到時病咗咧，要戴口罩咧，咁咪遮住個樣唔好啊！好 ，M G J U E A Y F D 啲咪得 O V 同埋 R 嘅，好啦，跟住就係呢一個星座同生肖啦。星座嘅方面，參考翻你哋自己嘅太陽、月亮、上升、金星星座，其中一個星座對應到就 OK 啦，唔一定要全部對應晒嘅吓。我淨係對應自己得噶啦。我會開12隻，一隻屬鼠、巨蟹座、屬狗，哎呀，屬馬，仲起緊痰喎。金牛座，我唔係病，大家放心。屬雞，天秤座係啦，有好多靚仔靚女喺有肯定。天秤座，屬龍，你天秤座嘅顏值有翻咁上下啊，真係。屬羊，獅子座，屬老虎，最後一隻白羊座，屬鼠、巨蟹座、屬狗、屬馬、金牛座、屬雞。天秤座、屬龍、屬羊、獅子座、屬虎同埋屬羊，sorry， 唔係屬羊，係白羊座先啱，sorry。白羊座冇屬羊啊。好啦，到你哋自己揀嘅呢一隻對應卡牌啦，卡牌冇分性別，冇分性取向，自己應翻自己嘅角色去接收翻屬於自己嘅信息就 OK 啦吓，同埋對應翻落去就 OK 啦吓。睇到咧 The Dream 係睇到呢個字 The Dream 發夢。夢，你哋嘅夢，有啲朋友最近啊，係發夢夢見自己喜歡嘅人，吓 ，OK， 又或者係經常性都夢到對方啦，有機會係啦，又或者係發夢夢見自己有戀情，呢啲長久單身又冇對象嘅朋友，個心入邊冇人嘅朋友，係啦，或者係好想拍拖，好想脫單。OK， 絕大部分朋友都係前者，係最近啦，又特別係最近啦，發夢夢見自己中意嘅人啦，咁就另外啲朋友咧就係當你哋一個人靜落嚟嘅時候，你就會諗起對方，諗起一個人，咁當然都係你中意嗰個啦。OK， 不過呢張咧。所有對應卡牌咁多款對應卡牌裏邊，淨係對應你哋自己嘅啫吓，同對方冇關噶吓，你唔好塞埋佢落去啊吓。OK， 你唔好諗住係啊，我發夢見到嗰個咧巨蟹座嚟噶，唔關佢事噶咁吓，唔係咁樣吓。OK， 因為你自己係你自己可能你自己金牛座，咁就係啦，對方係金牛座都唔係。OK，講清楚啲先咯。係啦，當你哋夜闌人靜嘅時候，得你一個嘅時候，你就會諗起你中意嗰個人，你朝思暮想佢咯，即係話有啲朋友講緊係可能你瞓唔着添，會掛住佢掛到瞓唔着添，有機會係斷聯咗噶啦，又或者係分開咗噶啦。係啦，又或者係唔喺呢個世界上噶啦。OK， 唔知點解突然之間俾我感覺到呢樣嘢啊。係啦，咁你就好掛住佢啦。有啲朋友啦，你會好想去見佢，好想好似咁樣去攬住佢，好想同佢溫馨下 ，sweet 下。係。尤其是係你哋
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咁有啲朋友咧就可能講緊唔係自己一個人，唔係夜闌人靜，總之你停咗落嚟，一坐喺度你就諗住佢啦。就係講緊有機會唔係你哋專登諗起，唔係專登諗，sorry， 有機會唔係你哋專登諗起佢，而係佢係會彈咗出嚟你個腦，就係喺你個腦入邊彈出嚟，應該係咁講。你控制唔到咁樣嘅，好似硬係覺得你自己個腦咧好似壞咗咁樣啦，你有個唔生性嘅小腦袋咁樣啦，嚇，OK。咁跟住咧就係好似停唔到咁樣，所有畫面你個腦入邊嘅畫面好似停唔到咁樣。咁唔一定要諗啲有顏色嘅嘢嘅，咁有冇顏色你哋自己控制到嘅應該嚇。咁但係就係都會想去，因為你喺佢哋個腦入邊嘅畫面都會係同佢好溫馨啊，又或者係攬住佢啊，各方面啊咁樣。係啦，甚至或者有啲朋友你就係好想見佢。當你一靜落嚟嘅時候，你就好想見到佢，又或者係甚至係好想佢突然之間撲咁樣喺個地下度彈出嚟，喺你面前出現，係咁你就驚。地鼠嚟噶嗰隻大佬，定係識得法術啊？識遁地，哇勁喎 ！OK， 亦都又係有機會係你哋係嗰個喺分隔兩地嘅，大家係咁變咗你就冇機會去見佢啦，係啦，見唔到佢。小部分朋友咧係同對方仲有聯絡噶吓，係啦，咁但係就見唔到面咯。咁呢個世界有視像噶嘛？而家我提提你啫，冇嘢嘅。我提提你嘅，係啦。咁但係你冇得去觸，唔可以去觸碰對方啊。咁其實你會想嘅，有啲朋友係 OK， 係啦。咁另外啲朋友就點解唔揾佢？就你哋自己有你哋自己嘅藉口啦，或者係理由啦，OK， 係啦。咁呢方面我唔多講啦，唔間又話我鬧你哋喺度。雖然我之前係成日都鬧人，我收斂咗好多啦嚇。睇開我影片嘅朋友都知啦，已經係啦。咁我知道鬧嚟都冇乜用啊嘛，咁鬧嚟做乜鬼嘢咧 ？OK， 係啦，我睇到就係咁多。總之其實你哋第三組嘅朋友，你哋今日嚟睇咧，最主要咧就係想睇下同你哋掛住嗰一個走勢會係點樣，同佢哋嘅關係嘅走勢會係點樣，有機會係 OK。又或者有啲朋友係你哋心入邊係有人嘅，係掛住一個人嘅，係想見一個人嘅，係想同嗰個人親親嘅，但係你都想睇下有冇新戀情。咁當然最好嘅都係佢啦。如果冇嘅，咁第二個都 OK 嘅，咁嘅意思係啦。所以佢撳咗入嚟睇啦。OK， 咁我咁嘅聲咧就唔一定係女性先係咁嘅，我把聲衰啲係專登。男士們有可能有啲男士們都係咁樣嘅諗法吓，會係 OK。原來有個蚊喺度，不過呢個唔係港幣嚟。OK， 咁就係咁啦。呢啲就係你哋嘅對應信息嚟噶啦。好啦，以上幾款對應卡牌裏邊，其中有一兩款係對應咗你哋就 OK 啦。如果係對應唔到嘅朋友咧，就麻煩全部都冇你哋份嘅話咧，就麻煩要跳翻出去出邊選項嗰度重新再揀過啦吓。對應到嘅朋友，我哋開始啦。嚟緊30日內，等陣啊！嚟緊30日內要等陣，我坐翻好啲先。因為我坐到咧張台好高，頂咗隻手，攝翻嚿嘢喺個籮度。OK， 好嚟啦！嚟緊30日內，你哋嘅愛情感情走勢會係點樣咧？或者係呢個叫做運勢啦。OK， 會係點樣咧？第一隻喂啊！第一隻The Moon啊！我唔要咁多啊！第三組 The World 啊！哇！
喂，一嚟兩隻咁大嘅，我驚我啦。好，哇，喂，你第三組咩事啊？兇下你哋先，等我。你哋靚仔靚女啫，唔使咁嘅嚇。寶劍一，跟住係呢個咩嚟嘅隱士牌？喂，你等一陣，我冷靜啲先，抽埋先，開埋牌先。唔要咁多我都話。喂，高塔牌啊，底牌10隻，黐孖筋嘅真係，我係忍唔住要講句黐孖筋，真係大佬，全部大牌啊你哋，5隻2、4、5，我冇數錯一定5隻大牌大佬，好睇過啦，好恐怖，同埋我好熱啊，真係大佬，我又好熱啦。O.K. 巨蟹座喺度，我又好熱嘅，次次都係嘅，唔知點解。係啦，我頭先都講過香港天氣凍咗好多啦，而家係唔知得個十幾度咋，香港，但係我都好熱啊，出緊汗啦已經。我開咗冷氣添啊，同你哋講，因為我開唔到窗啊，我開窗我會喉嚨發炎㗎。我對面係地盤嚟嘅，因為係啊。我住好低層，因為我一定會喉嚨發炎，我又開唔到窗。開咗冷氣同埋天氣咁鬼凍，我都仲要出汗，黐筋嘅真係。好，月亮牌、世界牌、寶劍一、隱士牌同高塔牌。其實你哋第三組嘅朋友咧，嚟緊嘅愛情運勢咧，有啲坎坷。可以喎，係啦，少少啦，因為始終有隻高塔喺度，但係就有啲棘啫，咁又唔係話好棘嘅，可以話你哋可以改變噶，其實係啦，寶劍牌係寶劍牌，我講寶劍牌，寶劍牌係風元素，風元素係代表住改變啊，係啊，你哋自己可以改變噶，OK，你哋自己揸住把劍噶，你哋自己可以去解決到呢一啲問題咯，其實愛情運上嘅嘢啦，係可以話係 OK。月亮牌係陰性嘅能量，陰性代表住你哋內在嘅能量啊，真係。你哋內在嘅感受啊、心態啊、感覺啊、情緒啊各方面咁樣。OK，俾我睇到，其實你哋而家係冇錯，係而家已經係有人係關注緊你哋噶啦，只不過係你哋自己收埋咗自己，你哋唔知咁解噶啫，隨時係有隱士喺度。OK， 係啦，又或者係可能已經有人向你哋，可能唔係表白，只係有人去靠近你哋，去向你係獻殷勤啊，或者係示好啊咁樣各方面。咁但係咧，你哋就鎖埋咗自己，你哋就困住咗自己，就硬係覺得唔係啊，佢我拍 friend 嚟噶嘛，佢對朋友好咯。咁多位女士們啊，或者係 gentleman， 對方係 gentleman，OK， 係啦，即係而家係當然係針對一啲係喜歡異性嘅朋友啦 ，OK， 係啦，咁又或者係咁多位男士們喜歡異性嘅男士們，你哋會覺得佢好女仔嚟噶，係好 nice 好善良啊。係啦，但係其實人哋對你有嘢，你又 feel 唔到，好難搞喎，大佬。咁多位靚仔靚女，咁有啲朋友咧就覺得佢可能咧就有啲人喺你身邊切咁轉啦，咁跟住你就會覺得佢哋係揾你着數嘅，又或者係你會覺得佢可能會覺得對方有啲煩。
嗰啲人有啲煩。不如我啲嘢關你鬼事咩？咁人哋想了解你多啲啊嘛，了解咁多做乜鬼嘢？人就中意你咯，咪唔係知你啲嘢嚟做乜鬼嘢啊？屎忽人啊，屎忽人拗下佢啦，啱唔啱啊？再唔係可能佢攞火燒下佢咧，痕起上嚟，係咪先？係啦，咁係咯，變咗你哋，因為有機會係因為你哋自己鎖住咗你哋自己啊。你活喺自己個世界裏邊啊，根本係啊，所以變咗係啊，人哋對你好，你會係諗去第二個位，諗咗去第二度咯。OK， 係啦，甚至有機會可能對方會覺得對方係中央空調，佢對個個都好好嘅，好 nice 嘅，佢好博愛嘅，佢好有大愛嘅。Oh Jesus 咁樣。我係聖母瑪利亞嚟嘅，佢係對唔住，我唔係攞佢哋嚟講笑，只係我覺得呢個諗法好比較特別啫。OK， 哇，我包裝得好好啊，兜咗啦，我已經自己講完都心虛啊。OK， 咁變咗就係你哋唔覺咯？係啦，你哋唔覺有人追緊你哋，又或者係你哋唔覺有人中意你哋，咁變咗你哋就好似，覺得你哋冇人要咁樣。OK， 係啦，所以就 open your mind, you can see your love。OK， 係啦，open your mind 呢一句咧，下邊咧係可以駁好多嘅，我發現係啦，you can see the world。OK， 今次就 you can see the love 咁樣咯。跟住高塔牌嘢咧，有啲朋友啦，其實呢一個人士咧，同你哋係曾經有高塔事件出現嘅。高塔事件即係可能係啲拗撬啊，或者反面啊，或者係你哋嘅 ex 啊咁樣，係啦。OK， 咁你哋要諗翻頭先我講過，你哋朝思暮想嘅嗰一個人，佢係唔係同你哋曾經有啲拗撬啊？又或者係應該唔會打交嘅？我覺得嗌交多咯，係啦。咁啊，你哋諗翻，佢有冇你哋朝思暮想嗰個有冇同你發生過類近呢啲咁樣嘅事情？不論係你激嬲佢又好，佢激嬲你又好，總之有嗌過交、嗌霎過嘅，或者你俾佢肥過，或者佢俾你肥過，係啦。咁有機會呢個人士係佢嚟噶吓，係啦。又或者係有啲朋友係可能同某一啲人係曾經有啲拗撬嘅，佢亦都有機會係嗰啲人嚟嘅。咁當然要視乎翻你同嗰啲人嘅之間嘅嗌霎係啲乜嘢啦。嗱，講真，如果你同一個已婚嘅人去嗌霎，就梗係唔係佢啦，佢係夾都夾自己老公老婆啦，係咪啊 ？OK， 係啦，八成都唔係佢咯。咁當然都要視乎翻你哋之前係同呢個人之前係發生過啲咩事啦。大家明噶啦吓，我講到有啲亂嘅，因為我 feel 到有啲係三方關係嘅喺度。不過咧，望一望先，係冇寶劍三，咁所以呢啲朋友比較少嘅。係啦 ，OK， 好啦，而另外啲朋友咧就係會出現一啲人，佢哋可以做到你盞明燈嘅，你覺得佢係你嘅光啊？係啦，但係咧呢一啲人咧，講緊嘅就係有啲朋友係未認識嘅，有啲朋友即係嚟緊會出現啦，係啦。咁另外啲朋友咧就係有機會你係已經認識佢嘅，咁你哋就麻煩自己又係自己諗翻轉頭，你哋有邊啲人俾你有咁嘅感覺，佢可以指引到你，可以幫你俾到方向你嘅，係啦。有機會佢
係無意間咁樣俾你 get 到啲嘢，即係可能唔知做咗啲咩嘢出嚟，或者講咗啲咩嘢出嚟，係令到你 get 到啲嘢，又或者直接了當話到俾你知咁樣嘅，係啦 ，OK， 其實最主要都係絕大部分朋友，因為你哋活喺自己嘅世界裏邊，係啦，你哋呢一啲朋友咧，你哋係要有呢一方面嘅改變。呢就頭先講過，寶劍牌係風元素，風元素係代表住改變，而呢一隻手揸住把劍係穿過呢一個皇冠嘅，穿過個皇冠，其實差唔多所有塔羅牌嘅寶劍一都係一把劍穿過個皇冠嘅。OK， 咁所以就你哋要突破一啲嘢咯。係啦，即係首先你哋唔好活喺自己個世界入邊先啦。OK，open your mind, you can see the world。係啊，好，跟住底牌三隻星星牌，寶劍二，聖杯七，哇！聖杯七，點解個聖杯七咁火元素感覺俾我嘅？着晒火嗰啲聖杯佬，仲要係個女巫嚟添，撞鬼。OK，你哋係可以願望成真嘅，星星牌係代表住願望成真。有啲朋友你哋係朝思暮想過一個人，其實你可以係真係可以，你哋個夢啊！你哋發夢見到佢啊，發夢攬住佢啊，各方面呢個夢可以實現噶，係可以成真噶。咁當然你亦都係要作出咗改變先啦，呢個先係重點。OK， 係啦，寶劍二其實係代表住雙生火焰啊，互相捅刀嘅。OK， 有少部分朋友咧，一個人咧係你哋嘅雙生火焰嚟嘅，係啦，互相捅刀、互相傷害嘅。咁當然有機會對方係覺得只有你傷害佢，佢冇傷害你啦，係啦，又或者係你覺得只有佢傷害你，冇你傷害佢啦，OK， 係啦，因為我早兩日見到我小 fans 講起佢嗰個 X 先，跟住就喺度講我離開你，其實係喺度保護緊你嘅。我自己都好唔開心啊！咁呢啲咪互相捅刀咯，佢捅佢自己，跟住又捅埋你咁樣，大家明白嗎？所以有機會係單方面覺得係互相捅刀，單方面覺得係佢傷害，即係單方面覺得係對方傷害自己嘅咁嘅意思。OK， 係啦，咁跟住另一個咧就有個被害者心態咁樣啦，唔知點解啦。唉，明明係佢捅你嘅，佢係有被害者心態喺度。唉，黐孖筋嘅真係，就好似我小 fans 個 case 咁樣。大家希望大家明啦，我講到咁樣，我唔想太過白啊，講得係咯，我講得比較婉轉少少，希望大家明白啦。OK， 係啦。咁同埋其實有啲朋友啦，你哋係有選擇嘅，可以嚟緊30日內可以有另一個選擇嘅。OK， 咁但係就至於點樣去選擇，亦都係你哋話事啦，因為都係你哋自己改變嘅，所有嘢你哋可以自己改變，係啦，所以有機會呢個隱士同你哋夢寐以求嘅呢一個夢中情人啦，所謂嘅 OK， 可以話係夢中情人啦，又或者係你哋朝思暮想嘅人，係兩個人嚟嘅，唔係你哋日思夜想嗰個人嚟嘅，係啦，咁所以就變相你哋要真係
我朋友唔買啦，因為有時你哋有機會啦，有啲朋友啦，係淨係 focus 喺話我要呢一個，我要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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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變咗真真正正嘅正緣埋唔到你身啊！係啦，咁至於你哋朝思暮想嘅呢一個人係咪你哋嘅正緣？你哋發夢見呢一個人係唔係你正緣呢？我就唔知啦，因為今次唔係開呢一樣嘢。如果想知嘅朋友又可以揾我做個人占卜，幫你睇睇嘅。OK， 咁我哋繼續啦。Seven of Cups， 其實好奇怪嘅一樣嘢，俾我感覺咧，就係呢條女咧。sorry， 卡牌冇分性別，冇分性取向啊 ，OK， 只不過張卡牌入邊呢個係個女人咁解嘅啫。咁我攞多支有機會，佢身邊係有好多狂風浪蝶嘅，其實係啦，同埋係啊，佢個火元素比較重啊，我會感覺上呢個有機會係你哋呢一個隱士嚟嘅，其實或者係之後出現嘅嗰個雙生火焰啦。火元素嘅話咧，就係白羊座、獅子座同埋射手座。白羊座、獅子座、射手座要睇翻對方嘅太陽、月亮、上升星座同埋金星星座，最主要睇佢對方嘅金星星座。如果對方嘅太陽、月亮、上升、金星星座係有白羊座、獅子座同埋射手座係火象星座嘅話，或者係佢個星盤入邊火象星座比較多嘅話咧，咁有機會係呢一個人啦吓，係啦。咁當然你哋亦都有機會唔知對方嘅星盤啦，你就算唔知都，你淨係知佢太陽星座，又或者係金星星座就得噶啦。你可以問對方個出生年月日，或者問佢星座。OK， 唔緊要啊，其實咩問？因為喂，你咩星座啊？最近好興星座，咁咪可以戳下咯。如果有對方有呢方面嘅研究就最好添啦嚇，從中可以學下嘢啊嘛，大家抽下絲啊嘛。OK， 係啦。OK， 咁如果對方係唔信嘅，由佢啦，都係嗰句啦。同埋小部分朋友對方有機會真係一個女巫嚟噶，即係我同行啊。OK， 係啦。有啲朋友咧，你哋要願呢個牌星星牌咧，代表住願望成真、夢想心想事成啊嘛，夢想成真啊嘛。咁但係呢個牌亦都係提醒住某啲朋友，你哋係要將你嗰啲負能量，將你嗰啲唔好嘅嘢倒咗佢出嚟先咯，真係係啦。你哋或者係有啲朋友，你哋要俾你哋嗰個感受，俾你哋個情感走出嚟啊！呢個水嚟嘅，佢喺度倒緊水啊，其實。OK， 水元素係代表住情感啊！你哋要俾你哋自己嘅情感釋放出嚟啊！係啦，去俾自己去感受下。俾自己去感覺一下，或者係感受下被愛啦。OK， 好，跟住神諭卡，生命之樹，生命樹，喂，咁快啊乜？等等啊，開晒先，我要 Google Translate Protection 都出埋嚟啦。有啲朋友你哋係有可能係驚付出咗之後，有啲朋友驚得唔到回報啦，有啲朋友係驚受到傷害啦，會係啦，所以就會過分地保護自己都唔定啦吓。OK， 呢個係仙靈嘅魔法，恭敬感同仙女同埋元素合作，
以實現你嘅目標。啲朋友你哋講緊係可能嗰個直覺比較準啊嚇，咁你哋要係留意一下你哋嘅直覺，又或者你哋個夢境啊，可以話有時上邊俾 message 我哋咧，會係用發夢嘅，係因為當我哋瞓着咗嘅時候，我哋嘅主意識唔會去阻擋任何嘅信息，可以話係上邊俾我哋嘅任何信息阻擋唔到，變咗係所有嘢都可以，即係所有 message 都可以好容易咁樣去進入我哋嘅潛意識入邊咯。咁就可能會係變成一個夢境咁，即係好似啲仙人報夢咁樣咧，你當係啦。OK， 所以可以留意下大家留意下你哋嘅夢境啊。如果有發夢嘅話，同埋如果瞓得着嘅話，呢個先係重點。你瞓都冇覺好瞓，發乜鬼嘢夢？我明啊，我真係好明。OK， 係啦，記得嘅就留意下啦。或者你可能你記得，我記得我有發夢啊，我擘大眼就唔記得，咁就由佢啦。係啦，又或者留意下啲天使數字啊，又或者係留意下一啲係身邊出現嘅人啊。有機會你一見到呢一啲人嘅時候，呢一個人事啊，各方面啊，又或者係你嘅雙生火焰啊咁樣，你會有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噶。有機會會係佢啦咁樣，都唔定啊。OK， 咁又希望大家唔好又諗過隔離啦。唔係啊，幻覺嚟嘅。唔係點會咧？黐線嘅，佢係邊個咁樣。哇你再遠啲啊！你同自己講佢只係宇宙入邊嘅一個生物啊，笨。係啦，真係，因為有時直覺嘅嘢咧，唔係控制唔到嘅，大家係控制唔到啊！我都控制唔到啊！我想閂掣啊，我想閂門啊，有時我唔想睇嘅，夾硬懟落嚟嘅大佬，好鬼辛苦噶。OK，你哋，因為我知道啊，我知道係宇宙信息嚟噶嘛。我想落閘放狗，我落唔到啊！有時會，我落幾多道門，佢都會衝破我啲門去俾 message 我。靈力高就有呢度慘啊！其實 OK， 我想靜下，唔得唔俾咁樣。咁但係有時佢真係要懟 message 俾你嘅時候，你真係擋唔到噶，所以就留意下呢啲 message 啦，真係 OK。咁跟住呢個過渡到更高嘅存在層次，提高你嘅能量震動同埋啟蒙，最後呢一個啟蒙係啦，即係上邊俾你嘅 message 啦，或者你嘅夢境啦。OK， 咁另外有啲朋友就講緊係你哋嚟緊出現嘅呢一個人，又或者係你朝思暮想嘅呢一個人，總之係呢個隱士同埋你哋呢一個雙生火焰，佢係可以俾到啟蒙你，亦都係可以幫到你升 level。你可以唔使獨自升 level 噶，佢幫到你去升 level， 甚至係升維度添嘅，俾我嘅感覺係 OK， 同埋令到你嗰個能量會變得更加好咯。係啦，所以有機會係我同行嘅，咁解啦。唔想講，其實呢句，跟住係生命樹 Tree of Life， 真正嘅智慧同喺生活中做出正確嘅選擇。係啦，有啲朋友就覺得你落閘放狗係正確嘅選擇咯。咁呢個係咪真正嘅智慧咧？咁你覺得係？你會覺得係？係啦，咁呢一卡牌出就即係其實 not exactly 咯，可以話俾你知。係啦，咁如果你呢一個諗法係啱嘅，你呢個諗法係正確嘅話，佢就直頭會同你講話 ，You're right， 你已經喺正確嘅道路咁樣 ，something like that 咁樣有噶。呢副卡牌係有呢一隻牌噶。
OK， 咁佢唔需要再去提醒你去作正確嘅選擇，因為你已經做咗正確嘅選擇，明白嗎？咁多位係啦，咁而家就係你呢一個選擇唔啱，上邊覺得啊，唔係我講噶吓，你真係 OK 吓，唔好鬧我啦，係啦，所以先至會出呢一隻牌，就係要提醒你，你要作出正確嘅選擇。OK， 喺生活裏邊作出正確嘅選擇，係啦，跟住呢個係成就，獲得獎項、榮譽或者係合約。你哋可以係做到人生勝利組，做到一個贏家，或者係你哋有啲問題出現嘅時候，可以好輕易嘅解決。而另外啲朋友咧，就係呢一啲人雙生火焰啊，有陣時啊，佢哋可以幫到你去贏到獎項啊，贏到你哋嘅榮譽啊，各方面，同埋合約嗰方面咧，就係可能你哋做生意嘅，佢哋可以幫你傾到份合約翻嚟添，隨時係啦，又或者係因為合約呢方面，除咗係工作上咧，亦都係可以代表住係婚姻，即係其實某程度上結婚 sign contract 嘅啫，同對方 OK， 所以就呢個人係可以同你係婚姻嘅，可以同佢有一個婚姻嘅契約咯，係啦，跟住電源符號清潔淨化同埋保護身體，講緊你哋要咁樣做啊，係啦，沖下涼，沖多啲涼，着多件衫，保護下你哋自己嘅身體，講緊係唔係淨係個殼，係你哋嘅五臟六腑都要去保護一下佢哋。我哋食煙嘅朋友食少啲，我先要你戒冇可能噶啦，因為我都戒唔到，戒煙能夠戒毒，真係嘅，我戒過毒，所以我知好多年前啦，20年前都有啦，20年，10幾歲嗰陣時咯，10幾歲嗰陣時已經戒咗戒毒，係啦，跟住就冇食翻，一路都冇食翻，真係到而家40幾歲，係啦，咁所以我知道戒煙係能夠戒毒嘅，因為買煙容易過買毒啊嘛，係啦，買煙容易過買毒品啊，同埋飲酒嘅朋友啦，咁少啲啦，我都知道叫你哋戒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啦，叫過啦，好多次啦，叫過都係啊，咁就所以我放棄咗啦，我唔會再叫人戒酒噶啦，飲少啲啦，盡量吓，呢個係你個肝嘅問題，唔係我嘅問題啊，我唔理你哋使唔使用錢，唔理你哋使唔使使錢嚟飲酒啊，次次有人請都好啊，係你哋自己個肝嘅問題啊，係你哋自己個腎嘅問題，係你自己身體問題咋，唔關任何人事噶。OK， 係啦，悉隨尊便，真係嘅，我衰啲講句，好，跟住保護啦 ，protection。為家庭和家園提供強大嘅保護魔法。有啲朋友啦，係點講咧？家園講緊係你屋企，但係其實最主要俾我感覺就係你哋呢一個可以同你哋有婚姻契約嘅呢一個人咧，佢係會好願意保護你嘅家庭，愛屋及烏咯，可以話係啦，又或者係你同佢結婚之後組織咗一個家庭啦，咁佢亦都係會好保護呢一個家庭咯。係啦，我想開多少少。3月上開多隻，好奇怪，因為你哋呢一組嗰個
神諭卡 ，Happy Love，Happy Love。你一早出呢隻咪唔使煩咯，我妖唔係粗口啊嗱，咁多位我成日鬧你嘅，成日鬧上面嘅，咪你哋唔好啊，真係嘅。好，擁抱你自己嘅所有面向，神聖嘅面向同埋世俗嘅面向，因為你哋要接受你哋自己好嘅一面同唔好嘅一面，完完全全去接受自己。OK。有啲朋友有機會係因為你哋自己自卑而唔去接受別人嘅愛，你哋覺得自己係一個好 worse 嘅人，你哋覺得自己一個爛咗嘅蘋果、壞咗嘅人，許志安咩？你當你自己係，你就想啊，係啦。但係大家你哋要接受，人係冇完美，你都唔係一個完美嘅人。你哋都係人嚟嘅咋 ，OK？ 嚟緊會有粗口英文嘅 ，You just a goddamn fucking human。OK？You're not a god。你哋唔係神啊，聖人都有錯啦，更何況係人，凡人嚟嘅咋？你哋係，我都係啊，我個殼都係凡人嚟嘅咋，大佬。係啦，冇完美嘅，你哋係，我都唔會有完美嘅。我都唔係完美，冇一個人係完美嘅。你哋要接受，你哋係唔完美嘅人。我係咁嘅 ，so what？ 我有冇影響到你啊？我有冇傷害到你啊？冇啊嘛，得啦。OK， 但係同時唔好拒絕別人對你嘅好。我咁差，值得咩？人哋覺得值得就值得啦，唔係你覺得值唔值得噶嘛。OK， 又鬧人啦，好啦，收皮我。我冇講粗口啊，都係我收皮啊吓，收埋我塊皮。Collect my skin 呢句英文，我個女教我 Collect my skin。係啦 ，Happy Love， 開心嘅愛，但係佢呢度寫幸福嘅愛情，應該一樣咗嗬。係啦，a joyful，算啦，我唔用英文。唔係我識讀喎，a joyful stable partnership and good friends。你可以擁有幸福嘅愛情，你可以好快樂，可以有穩定嘅夥伴關係同埋好朋友。有啲朋友你哋係直頭係封閉自己，封閉到咧，連係普通嘅朋友都係落閘放狗嘅。係啦，我嚟過呢個成日都搞到自己唔開心嘅。你覺得可能覺得自己唔值得快樂？我有呢個唔係，我係值得嘅，我值得擁有。好似以前有個廣告係有一句係我值得擁有，係咪手錶廣告好似？係啦，有穩定嘅關係可以。有啲朋友就直頭係乜嘢關係？你都係落閘放狗噶啦，講緊係啦。你要相信你係值得擁有開心穩定嘅關係同埋好朋友。而另外啲朋友講緊嘅就係呢一啲人，呢一個人，你嘅雙生火焰，呢個隱士或者有機會會係你哋朝思暮想嘅呢一個，同你曾經有高塔關係，又咪曾經有高塔事件出現過嘅呢一個人，佢可以俾到快樂你，佢可以同你有一個穩定嘅關係，佢可以做到你嘅朋友添嘅，直頭係戀人同埋朋友係共同體嘅，可以係 OK 同一個人，你可以當佢係朋友咁樣去相處，但係同時佢亦都係你嘅戀人，明白嗎？其實好好噶，咁樣我會覺得，即係好似我身為一個媽媽，我係一個媽媽嚟嘅。係啦，同我前夫生咗4個小朋友，就即係好似我同啲小朋友，我同我嘅細路之前啦，而家唔係啦，好似朋友咁去相處，佢哋咩都會同我講，包括粗口，真係包括粗口，係啦，或者佢哋遇到啲乜嘢都會同我講，變咗我會更加了解佢哋。而家就真係少咗好少聯絡啦，真係。
女大女世界，仔大仔世界啦，梗係啦。我生日佢哋都冇講一句生日快樂，真係一隻字都冇。佢哋係會唔記得我生日嘅，我都由佢啦，係咪？咁但係我會覺得就係其實呢一啲關係係非常之好噶。對方係你嘅愛人，對方係你嘅戀人，對方係你嘅另一半，同時你亦都可以乜嘢都同佢講，冇隔膜，係啦，係好 good 嘅其實。所以就你哋去唔去改變？你哋去唔去爭取？去唔去擁有快樂？去唔去擁有幸福？你哋自己決定。OK。但係我會感覺上就係呢一個人，無論係出現咗未都好，嚟緊會出現嘅雙生火焰隱士，又或者係你哋朝思暮想嘅呢一個就係佢啦咁樣。我會覺得呢一個人係可以幫到你哋好多嘢嘅，係啦。OK， 亦都係一個愛屋及烏嘅人嚟嘅 ，good 嘅其實呢個 person。咁至於接唔接受佢哋咧，就悉隨尊便啊，真係。接唔接受幸福，接唔接受快樂，接唔接受開心，接唔接受勝利，係啦，你哋自己決定嘅呢一樣。你哋可以改變好多嘢，你哋可以改變呢一段關係，你哋可以改變你哋自己。OK， 咁就係咁多啦。呢啲就係你哋第三組朋友嘅信息嚟噶啦。始終大眾占卜會對應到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能量嘅，你哋要因應翻你哋自己嘅狀況，去對應翻落去，接收翻屬於自己嘅信息，唔好夾硬塞自己落去，又或者唔好夾硬塞對方落去啊吓。OK， 咁就如果你哋覺得對應到你哋，而有啲意猶未盡，或者有其他問題，即係可能你想知道，咁究竟係唔係佢啊？係啦，咁即係可能想了解更加多屬於自己嘅詳細內容嘅話咧，歡迎聯絡我去做一個個人占卜，影片下邊會有我嘅聯絡方法噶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